普罗政治学院联同 MyRadio 的新春团拜已经开始接受报名了。团拜会在2月25日星期六2点半至5点在长沙湾的富林酒家举行，每位只是收取港币150元正的。有兴趣报名的可以经途中电邮或者电话联络我们，之后再上来普罗或者团拜当日缴费。多谢大家的支持。喂，好像众星拱月一样，一定要拱这个林郑的啦，甚至乎要拿高提名。譬如他假设真的拿到700个提名的话，那就不用玩那场游戏。如果说真的说话，你问我呢，除了有些人的势好像很强，因为众星拱月，如果講實力，我認為不是真的強。唔係，咁而家唔係比實力啊嘛。個問題係，即係我而家想問你嘅就係話，喂，喺咁惡劣嘅環境底下，你都仍然要繼續去，有冇人勸退先？冇，絕對冇。冇，由頭至尾都冇。冇。但係都有冇話，譬如話呢個北京方面有若干嘅人士，即係俾嗰啲信息你，叫你唔好去選。冇。都冇。更加冇。更加冇。如果想知道我同鬱敏有冇火花？請收睇《鬱敏會客室》。鬱敏會客室，逢星期六10至11。反常世態，合眾為色。好，大家好，今天2月14號啊。情人節快樂！真係恭喜你啊！啊，呢個柒勁咧就終於判咗啦，交俾你講多啲。我把聲，係咪好掂？判咗就今日判㗎。係啊。今日判咧就呢一個比較嚴重嗰個，就係話有意圖令到他人嚴重傷害嗰個罪咧，就唔成立嘅。因為個官咧係改判咗比較輕嘅呢一個普通襲擊，係嘛？咁樣嘅就判咗一個比較輕嘅普通襲擊。本身係酷刑罪添㗎嘛，係嘛？即、就、係、是、想告。冇㗎，由始至終都冇。都冇啊！因為律政，因為告係邊個告？係律政司告嘅。你估律政司會唔會告佢？咁梗係唔會啦。係咪？因為酷刑罪最高又好似坐終身嘅。係啊。咁啱啱講嗰個有意圖令到他人嚴重受傷咧，嗰個就最高刑罰係7年嘅監禁。咁但係而家判成呢一個咧，即係襲擊咧就係3年嘅啫，最高就係咁啊。咁就咁就普通襲擊係咩嘅情況底下會告咧？通常你喺街嗰度打咧，通常你喺街嗰度打咧都告你普通襲擊，通常啦嚇，即係告嘅時候。咁其實普通襲擊係一個門檻，即係幾常告嘅嘢嚟嘅，可能即係因為佢比較輕，即係最低門檻咁。咁但係這個普通襲擊咧，佢嗰個量刑咧，如果係普通嘅話咧，通常咧都會有即係可能會緩刑啊，或者係服務令都唔定嘅，因為3年刑期只不過最高啫講緊。咁我都唔知，即係今次七警雖然罪成，大家話恭喜你啦，咁但係我覺得即係你知啦，都係便宜咗佢哋啦。係啦，即係你知啦，你扣埋，即係有中秋有新年，跟住扣埋啲假咧，判3年嘅話咧，咁其實可能即係坐2年幾嘅啫。都唔知有冇咁多喎。係啊。即係佢都唔會判最高3年噶嘛。唔知喎。佢都唔會啦，即係當佢執翻身材啦，呢個咁輕嘅罪名，我自己覺得。係啊係啊，咁所以就係咯，我覺得刑罰啊比較輕啲嘅，係啊。不過咁即係佢哋都應該就冇一份工㗎啦，係嘛？係啊係啊，因為你唔能夠有刑事案底啊嘛，做差人。係啊。你呢個係刑事嚟㗎嘛，案底嚟㗎嘛。又冇咗長糧啦。係啊，冇㗎，乜都冇㗎啦！如果你俾有刑事案底咧，咁你冇得做差佬啦，跟住差佬嘅長糧都冇啦，跟住嗰啲差佬個嗰啲可能咩津貼咧都冇嘅。不過唔使太擔心，佢有好多錢啊嘛！佢哋
佢內部嗰啲同袍咧就籌咗多錢俾佢哋嘅，跟住就佢哋嗰個類似警察嘅工會啊，又係籌好多錢，我諗加加埋埋嗰度都兩三千萬走唔甩噶啦，即係當然佢攞咗錢嚟打官司嘅，咁但係我應該剩翻唔少啊。咁同埋呢啲差佬咧，即使佢摸到差佬，你知唔知通常係做咩？開酒吧咯，佢好多時做呢啲啊嘛，因為你即係靠翻佢本身嗰啲關係啦，即係你又啊同啲差佬熟，因為咧你批酒牌咧，其實係個差佬，即係你要同個差佬打好關係。你開酒吧咧，就好多時遇到個問題就係、是、你首先咧要即係租個地方啦，裝修好曬啦，即係成個酒吧咧整好曬喺度啦，然後先至可以去申請喎。咁你通常咧都起碼要等半年，咁你就好戇居啦。你整個酒吧喺度，你要營運半年，但係嗰半年你係唔能夠賣酒嘅。咁於是咧就好多人都會做啲咩咧，即係啊封翻封利是，你話事嗰個差佬，咁又可以啊快啲咯嚇。咁好多時嗰啲差佬咧退咗役啊，或者唔撈嘅時候咧，佢又中意搞啲咩餐廳嘅生意啊、酒吧嘅生意。哦、即係雖然佢哋冇一份工，但係咧應該都。未必咁優秀嘅，即係咁好嘅。係啊，梗係啦，做差佬又好啦。仲可以貼錢你又開酒吧。係啊。嚇咁樣嘅。不過都唉，算啦，好過冇啦，係咪？今時今日都入到佢哋七條友罪，我真係。哦。即係雖然就係，即係佢哋係便宜咗，不過我覺得唉都好過冇啦，即係我自己咁睇。好過冇又唔係咁講喎，即係我反而悲觀啲，覺得呢個係一個。禮崩樂壞啦，咁你應該 DOJ 你應該唔能夠選擇性咁樣樣揀啲輕啲嘅去 charge 佢嘛，咁你應該係按照你自己專業操守，你覺得應該係 charge 咩嘅，咁你就去 charge， 你有幾多即係你有幾多把握，你有幾多料嘅就告咩啊嘛？你要咁樣講啊，朱經緯啊，告都冇告啦。係啊係啊，都好多呢啲嘅。咁所以係啦，因為朱經緯嗰個咧，因為你呢啲咁樣嘅有兩種嘅告嘅性嘅方法嘅。咁一個咧係政府告啦，咁通常政府告咧就係代表呢個特別行政區咧就係刑事咁控告啦。咁亦都有一個私人傳票性質，即係我私人提告嘅。咁而朱經緯嗰個其實係應該。因為佢朱經緯嗰個牽涉到一個警察職務啊，可能係有公眾利益啊，同埋本身都係即係好擺到明咁樣喺個電視鏡頭面前喺度揈下揈下，咁其實都有足夠嘅即係證據或者理由係去即係 DOJ 嗰度係去研究告唔告嘅。咁唔知點解冇告啦，嚇唔知點解啦，嚇而家都未告啦咁耐，咁所以我啊覺得係一個即係一個專業精神嘅一個墮落嚟嘅，因為呢一個政治原因嚇。咁如果個政治原因其實好多時係大家唔好諗到咁遠就話啊係咪又去中國乜乜乜啊？咁其實我都唔係，其實我覺得係應驗咗呢一個。肥棒講嗰句，好多時候有啲嘢就係你自己主動迎合咯，即係譬如呢、這、一個今次嗰件事咁樣樣，咁你可能 DOJ 咁佢可能為咗呢一個 keep 住佢第日，因為其實都大家都預計得到啦，只要即係一日嗰個政府係繼續係呢一個倒行逆施。繼續係偏袒呢一個中國嘅話咧，咁其實個社會點都係會有反抗行動啦，反抗聲音啦。咁而你政府你能夠依賴啲乜嘢係去鎮壓咧？咁一定係差佬嘅。咁其實就係話 DOJ 為咗往後佢自己嗰個政府能夠維持得到佢嗰個權威，或者即係同一啲。所以武裝部隊是friend底，咁佢所以就做出呢個咁樣嘅偏袒嘅決定。咁其實就係、是、而呢個崩壞，呢、這個制度嘅崩壞，或者係一個香港市民對於一個公義，或者係對於即係英治留落嚟嘅嗰種制度嘅信心，就咁樣慢慢一點一點咁冇。咁其實就
咁其實就係完全應驗咗咧嚇肥棒講嗰句，即係好多嘢咧，權利又好，甚至係你嗰個 reputation 又好，都係因為呢啲咁嘅嘢，都係因為你呢啲咁樣嘅身在高位嘅一班屎忽鬼咧，就是、一點一點咁流逝。即係就唔係人哋外部嘅介入令到你去變壞，而係你自己主動變壞，主動迎合嚇咁啊！因為你第日都要用到呢班差佬係去做呢個殺人工具啦嚇、啊。預期就係可能啲你點都即係好快嘅，我覺得唔係好快，應該話係合理嘅預測啦嚇、啊。即係有一日呢、這個警察可能係要鎮壓嘅，用呢個橡膠子彈，咁就係呢班差佬啊。佢基本上好似每一兩個月又升級一啲裝備咁樣噶嘛。係。即係唔知點樣上兩個禮拜又話先買咗啲新嘅咩鐵甲威龍全新嗰啲裝甲咁樣嘅嘢噶嘛，啲盔甲就可以攞嚟哦咩防暴又唔驚磚頭又唔剩嗰啲。跟住咧，琴日咧又見到咩有啲中遠距離嘅橡膠子彈啊。基本上係不斷做緊呢啲咁樣嘅嘢咧。係啊係啊，即係佢哋都預計咗，即係將來嚇佢哋可能都話，終有一次咧係有一個大戰嘅。如果唔係大戰咧，持續地咁樣戰啦，可能係。係啊，咁啊點都要射爆一兩個個頭啊！可能啊，啲差佬，啲差佬槍揸上手又想射人嘅。咁係啦，咁所以其實咧，好多人話社會好撕裂。啊！我哋應該要和諧，冇得和諧噶，裂咗就裂咗啦。同埋呢個唔係一個撕裂，呢個係一個叫做公民或者香港人對於呢一個殖民政府，或者係一個公民對於極權嘅一個嘅對壘嚟嘅。冇話撕唔撕裂嘅，嚇！冇話撕唔撕裂嘅，因為始終即係嗰個事實就係唔公義就係唔公義，咁唔公義就有人反抗嘅，你冇得。調和嘅兩者之間係冇得調和嘅，咁你一係 either 就係你呢個極權政府嘅崩潰，或者係喺呢一個嘅改革 ，which 係冇乜可能啦。咁一係咧就你就殺曬香港人，或者嚟一次真正嘅鎮壓咁樣樣，咁你係開槍咯嚇咁樣樣，即係你係要擊敗呢一個叫做示威者嘅抗爭意志咁。咁所以就可以預見咧，就係呢一個差佬咧，武裝部隊咧，即係呢一個極權嘅一個嘅刽子手嘅部隊咧，係唔會同你講咁多話咩，我哋不如搞好啲警民關係，不如我哋撥多啲資源去警民關係科嗰度咧，咁就唔會嘅嚇。而家有即係呢一個橡皮圖章嘅立法會咧，就會撥錢咧去買武器嘅咁樣。咁啊，好似你啱啱咁講啦，橡膠子彈啊。水炮車啊，胡椒球啊，仲有啲古靈精怪嗰啲咁樣嘅嘢啦。咁最新嗰啲啊，最貴嗰啲啊，全部都買齊曬。係啊，咁啊，係啦，咁佢哋其實橡膠子彈就香港有冇咁嘅必要咧？咁我睇就都冇咁嘅必要嘅。如果你照呢、這個以一個叫外國標準啦，我哋。嚇、啊！好中意跟呢個西方標準噶嘛？呢、這個咁嘅共九政府，咁但係西方標準就係你好多時候去到呢一個叫做即係法國嗰啲咁樣嘅示威咧，其實咧最多都係出動到呢一個催淚彈嘅啫，嚇、啊、咁就好少係聽聞呢個西方國家會出動橡膠子彈嘅 ，even 美國都係嘅，都少係出橡膠子彈嘅，咁啊。你想想美國喎，即係可以有槍械嘅嘛，都唔係話對一啲群眾嘅運動係有一個叫做用橡膠子彈嘅鎮壓，唔常見嘅。咁所以我唔明白就係點解香港呢一種咁入門級啦，我稱之為嘅一啲蘇聯嘅或者示威都好咧，係要用橡膠子彈嘅。是要話咩中遠距離啊，咩精準啊，做到水炮車添啦，其實都唔需要啦，我覺得香港。係啊係啊。即係現時我眼所見過嘅都未需要用到水炮車啊。係。基本上你真係放下催淚彈，啲人都散開嘅。
呢個都好，真係好自然嘅喎。咁所以佢咁樣玩法咧，佢就係想搞出人命嘅啫。咁如果搞出人命咧，咁就後果自負嘅。我啊覺得好多嘢就咁你可以用嘅。咁但係到時候即係講緊呢一個。講緊呢個國際形勢，或者係呢一個叫做中國呢一座咁樣嘅大靠山，開始呢一個日落西山咧，咁會點咧？咁到時候就大家可以放長雙眼睇啦。咁我咁樣覺得嘅，咁啊，咁係啦。即係講翻呢個七景咧，咁呢一個咧，雖然咧就係嗰個判決咧係比較輕，即係個罪名比較輕啦。咁但係都好欣喜或者好有快感嘅，就因為睇住佢哋係即時還啦。係即時還啦，情人節即時還難好啊。係啊，即時還啦，就係個意思就係法庭度聽完之後咧，就要落樓下咧搭囚車咧，係去踎呢一個踎呢個咩啊？踎呢一個收容所啊。嗰個荔枝角嗰啲啊。係啦，嗰啲收押所嘅，咁咧通常差佬如果入監獄咧都冇乜好下場。係，咁佢哋會特別照顧嘅。係嘛？咁佢一定係會俾個 sell 佢嘅，即係自己咁樣啦，類似一定係會照住噶啦，大家知噶嘛，係咪？啊！咁呢個呢七警其實就喺佢哋心目中喺呢個佢哋嘅英雄嚟噶嘛。點解？打得好啊！嚇，幫佢出翻啖氣嘅，即係類似咁樣咯。啊！即係只會係怪責你，唉咁蠢啊！做乜唔喺架車度打啊？或者翻去差館先打啊嘛？點解喺出面打啊？即係呢個係真實對白嚟嘅，因為我啲差佬 friend 同我咁樣講啊，即係佢話：喂，差佬都有情緒噶嘛，係咪先？啊，有情有理啊嘛，個理就即係唔理啦，係嘛？咁我哋都有情緒噶嘛，係咪先？咁發泄下好正常啫，咁啊。咁我覺得你呢個係講唔通喎。如果用一個文明國家嘅標準，你呢個講唔通喎。咁當然香港唔係一個文明國家啦。咁你話係就係咯嚇。即係好多嘢就係你明唔明啊？即係主權移交之後，香港人嗰種體內嘅隱性中國基因咧開始復辟啊！嚇，即係佢開始係跟公安嗰套，都有情緒嘛，要喐下嘛，嚇都係要收下紅包嘛，咁樣咁啊一點一點啦嚇，你咁樣唔經唔覺咁樣就啊情緒啊紅包啊咁。你就完全變成呢一個公安咯，即係呢啲崩壞就係喺呢個。前嗰排咪有個高級警司啊？係點咧？俾ICAC 塌咗啦。嚇！有幾個又係嗰啲賄賂嗰啲。賄賂。係啊。賄賂。係啊，收錢啊嘛，跟住放風啊，即係佢闊，即係嗰個警司咧就手頭上揸咗好多卧底嘅。嚇！嗰啲卧底就係滲入去啲黑社會啊、啲幫會啊，即係。你知㗎啦，咁咩販毒啊，或者係嗰啲色情場所啊，而家夜總會好似唔係好興啦，都係嗰類咁樣嗰啲嘢。即係如果差人嚟查牌咧，就放風俾佢哋，喂嚟咯，咁啊大家收埋啦咁樣，咁就從中就去收嗰個錢，咁啊俾人塌咗。嗯。即係其實你嗰啲紅包咧，都一路係有收。一路有收。係啊，人又一路有打嘅。咁啊，咁但係你要知道就係之前警察做呢啲係會面臨呢一個社會嘅譴責噶嘛，或者係呢一個執法嘅，即係呢個法律嘅制裁啊嘛。咁但係因為而家係出現咗一種所謂叫做土共團體啦，或者藍絲啦嚇，咁佢又變咗做對警察係特別寬容啊。好搞笑你講起呢樣嘢，今日咧嗰啲咩撐警團體咧，又去法庭嗰度聽審啊現場，跟住咧個法官就話嗰個咩有意圖令到他人身體嚴重傷害，罪名不成立啦，跟住嗰啲藍絲嗰啲撐警喺度拍到 yeah， 跟住梗係俾法官鬧啦，即係我聽聞啫，跟住第二句就但係呢個普通襲擊罪成，跟住全部靜曬，好話抵啊！咁所以我就覺得，因為嗰個社會嗰個氣氛，因為以往係一個好強烈嘅一個嘅譴責噶嘛，譬如你警察做錯事咧，通常就會有一個道德嘅譴責嘅社會輿論嗰度，因為你作為一個紀律人員啊，或者係呢一個
紀律部隊咁。咁但係而家咧有一種叫包容啊，對呢個執法者包容嘅聲音啦。而你呢個叫做法律上面嘅制裁都好咧，都係即係呢件事作為一個例子咧，都有一個偏頗嘅成分。咁所以就越嚟越唔樂觀嘅，我覺得即係呢一個社會又好，政府又好，對呢一樣紀律部隊冇紀律呢樣嘢就開始咧，就開始包容啊、寬鬆啊。是啊即是話啦，好啊，正啦，我覺得嚇，即係見住佢哋有條片就係佢哋坐喺個囚車，記者追住嚟，嚓跟住就洗走咗。咁我覺得係幾大快人心嘅。你都有今日咯。你都有今日咯。我真係恭喜你啊！但係我覺得就係咩呢一個 justice delay。is just a denied 咁啊，咁啊，始終都係咩㗎啦？都係一步一步，即係比較悲觀啲咁睇啊。禮崩樂壞就好形象同埋好簡短地概括咗，就係禮崩樂壞。咁啊，都唔好講話呢一個司法制度嗰度啦。大家都知道，即係呢個。高等法院以下嗰啲係即係咩噶嘛？尤其是年紀比較輕嘅嗰啲法官啦，佢哋仲要即係佢哋仲有大好仕途啊嘛。嗯。即係佢哋仲要上位，仲要繼續升職咧，咁所以嚇佢哋啲判決咧，通常都比較偏頗嘅。啊，年紀比較大少少就係退休嗰啲咧，嗰啲法官就反而覺得，反正我都就係退休啦，怕咩啊？係嘛？我都冇得升噶啦。咁嗰啲可能啲判決咧就會比較正路少少嘅，即係我聽聞係咁啦。咁啊，咁啊，都話冇咗呢個英國嘅嗰種文化上面同埋呢個政治上面嘅聯繫咧，好多嘢就即係你斷咗個樞紐咧，即係嗰條磁帶咧，咁你得翻一個咧，咁就好難維持落去，即係淨係得翻香港一個就好難維持落去嚇。咁啊，你自不然係會受到鄰近地區嘅污染嘅。污染啊，咁就睇下點啦啊！咁啊，大家要留住條命，唔好死住先啊！唔好死住先，因為呢近幾排都有啲學童自殺咁啊。咁呢樣嘢係好 sad 嘅一樣嘢嘅。咁後生因為好多壓力咁啊，咁啊自殺咁啊，但係就唔好死住啦嚇。咁啊，我覺得留翻條命，就算咧你唔能夠係做到一啲叫做好驚天動，即係你自己個人做唔到都好驚天動地嘅一啲嘅改變都好咧，留翻條命見證住大時代嘅變遷都好，即係我咁睇啦，因為我覺得係一個時代嘅變遷嚟嘅，即係而家開始就係，咁啊。大家可以見證呢個歷史嘅時刻嘅，嚇！啲歷史時刻係咩啊？唔知道。總之就係一個歷史嘅時刻。哦。係啊，咁啊，哇！你都咳得好犀利喎，飲啖水休息下先啦。好啊，休息一陣。咁如果重啟政改嘅意思就係話由呢個行政長官。提交政改建議呢一個部分，咁佢使乜跟831咧？請問，我覺得重啟政改係可以噶，但如果你話撤回推翻做前設，唔係我唔講呢樣嘢得唔得咧？你到時你嗰個，譬如你做咗特首啦，我個你做咗特首啦，你提嗰個政改講建議，你唔講呢個2014年8月31日人大常委要決定得唔得？你睇我個政綱，我係話以831做基礎，等同梁家傑講話做一個起點嚟重啟政改。梁家傑都話作為一個起點，你梁家傑又好，何俊仁又好，參選特首，佢哋都係背上呢個人大常委會嘅決釋法啊，同埋人大常委會決定啦，佢都不敢逾越啦，係咪啊？都話起點，佢不敢逾越啦，講佢哋啊，係咪？佢哋呢班人去參選特首，基本上就自己冚自己啦，啱唔啱啊？你因為你一參選特首，你就一定要
based on 呢個人大常委會2004年嗰個釋法，同埋人大常委會2007年嗰個決定，啱唔啱？啱，係嘛？冇得變噶嘛？呢個係咁，即係你而家嘅講法就係，喂，我而家去參選特首，係嘛？咁我都係 based on 呢一個人大釋法、人大決定。換句話嚟講，我哋係嗰個係基礎，係制度內去爭取啊嘛。如果想知道我同鬱敏有冇火花，請收睇《鬱敏會客室》。鬱敏會客室，逢星期六10:00至11:00。普羅政治學院聯同 My Radio 嘅新春團拜已經開始接受報名啦！團拜會喺2月25日星期六2:30至5:00喺長沙灣嘅富林酒家舉行，每位只係收取港幣150元正咋。有興趣報名的可以經途中電郵或者電話聯絡我們，之後再上來普羅或者團拜當日繳費。多謝大家的支持。